一判嘅時候，法官話終身監禁啊嘛。係啊，佢走出嚟嘅時候，佢走埋鬧我啊嘛。陳邦班，我知道你。我諗緊做間諜有冇着數啲判輕啲啫？佢會唔會提供咗啲咩有用嘅資訊？你明唔明我講乜啊？我諗都台灣情報都冇乜作用喺嗰個年頭，嗰個年頭全部即係警察部得到所有嘅有用嘅資料，都係內地俾我哋關係，然後台灣嗰啲拉台灣嗰啲，大陸嗰啲係拉唔到噶嘛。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咧今日會有一個特別嘉賓嘅，咁但係特別嘉賓陳欣健先生未出現之前咧，咁我咧就略略講一講今日要講嘅案件。咁就係發生喺1975年6月嘅時候嘅一個叫先施大廈謀殺案。咁呢一個咧就係佈局殺夫案嚟嘅。咁至於呢單報導咧，咁都有一啲傳媒係講過嘅，但係咧資料就唔多。咁而咧我亦都曾經去過法院啦，亦都係查過樞密院嘅判詞嘅嗰啲叫儲存啦，我都揾唔到呢一單案件咧喺樞密院同埋喺香港高等法院嘅審訊。咁所以咧呢一個案件嘅資料咧，都係咧睇翻一啲嘅傳媒嘅報道啊、YouTube 啊，好多人都講過，但係就唔齊全嘅。咁一陣間你聽完咗我哋喺坊間同埋可以喺報紙上面揾到嘅資料之後，你再睇一睇當時負責查案嘅陳欣健先生佢嘅版本係點樣嘅。咁講翻呢宗案件啦，就係揭發嘅日期咧，就係1975年嘅6月26號嘅。咁當時咧就報案嘅咧就係死者嘅妻子啦，就叫做黃經迪，係一個台灣嘅女仔嚟嘅，嫁咗嚟香港過埠新娘。呢個女仔咧就27歲，被報紙當時形容為咧就係死者嘅妙齡妻子，因為佢同死者嘅年紀咧係相差咗20年嘅。咁死者就叫做譚輝，佢係47歲嘅。咁黃經迪咧當時報警咧係同埋佢個工人阿少姐咧一齊去報警嘅。根據佢哋嘅講法咧，就係話黃經迪咧之前一日咧就同佢丈夫就嘈交之後一路咧就離開咗屋企啦。咁而之前咧，其實佢同佢老公一路咧都成日都係爭吵噶啦。咁而喺案發之前嘅1、2日咧，個丈夫因為要帶朋友翻嚟屋企打麻雀，我同佢就發生爭執。咁於是丈夫仲將佢嗰條鎖匙收起咗，唔俾佢翻嚟喎。咁於是咧，咁佢就走咗出去咧，就通街遊蕩啦，又話去啲碼頭啊，又話尖沙咀啊，周圍咁行啦，就行咗成晚通宵。咁到第二日咧，佢翻到嚟屋企嘅時候咧，就冇人開門。咁於是咧，佢就去咗佢丈夫嘅譚輝個家姐，因為家姐住喺附近嘅，就喺咗佢屋企等啦。等到下晝3點鐘，知道咧個工人啊李少咧就翻工啦，因為李少咧嗰段時間又啱啱好喎，佢又有啲家事喎，因為佢屋企咧就有人過咗身，就要做頭七，咁佢就話咧嗰日咧佢就係放假嘅。咁咧就阿黃經迪知道喺呢個6月26號嘅時候咧3點鐘到咧，咁少姐就翻嚟啦。咁於是咧咁呢個少婦咧就翻去佢住嘅先施大廈咧就等阿少姐啦。少姐出現咗之後，咁佢哋就一齊開門咧就翻屋企啦。咁你住個地方咧就係先施大廈嘅208室喺3樓嘅。咁你呢個大廈先施大廈咧旺角嘅，而家都喺度嘅。咁你如果睇翻2樓咧，而家就係先達廣場。咁樓上咧就係住屋嘅。咁而當其時咧，其實呢個黃經迪咧，佢同呢個先生咧，佢個老公咧結咗婚咧，就大概都係1年到嘅啫。佢哋係1974年嘅4月結婚嘅。結咗之後咧，咁過後新娘黃經迪就嚟咗香港啦。咁先嘅時候咧，就係同佢老公譚輝住喺7樓嘅，住喺個住宅嗰度嘅。咁但係因為譚生咧就使咗好多錢去娶呢個靚老婆，咁所以就搞到經濟拮據啦。咁而呢個譚生本身都係打工仔嚟嘅，咁佢就喺一間貿易公司叫運通貿易公司嗰度咧，就係做一個司理嘅。咁呢個司理嘅職位咧，咁又係比較特別啲嘅，即係講緊70年代咧，其實我哋間公司有總經理啊、董事長啊，有啲司理啊，甚至有商理嘅喎。咁呢啲嘅職位咧，咁其實都係喺個經理級以下嘅，咁就係一間公司入邊嘅職員嚟嘅，高級職員咁。咁而呢間公司咧，亦都係冇咩職員㗎，除咗嗰個老闆姓趙嘅之外咧，咁佢係得2個職員嘅啫。第一個就係呢個譚輝，第二個就係個工人，即係做執拾嘅一個即係女傭啦，就係阿少姐咁樣嘅。咁到呢個女仔，即係呢個黃經迪過埠新娘嚟咗之後咧，佢哋住喺7樓都係住咗4個月嘅啫。咁
咁因為譚輝佢年紀又大啦，冇老婆啦，佢使咗好多錢去娶呢個女仔翻嚟嘅，冇乜錢剩啦，爭人好多錢。咁於是就冇辦法住喺7樓啦，就同包租婆就退咗租。到8月嘅時候咧，4個月度咧就搬咗落去3樓。3樓咧就係嗰間運通貿易公司，就係嗰間鋪頭，即係嗰個叫做辦公室嚟嘅。嗰個辦公室入邊有個地方可以瞓，咁亦都有個細細啲嘅貨倉，入邊咧有廁所同埋廚房咁樣嘅。咁佢咧就同個老公就搬咗落去，就住喺呢個叫前鋪後居嘅地方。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已經好唔滿意㗎啦，因為諗住嫁嚟香港係過好日子㗎嘛。咁亦都唔知譚輝究竟係點樣同呢個台灣小姐講話，佢個經濟狀況係點樣嘅。咁嚟到之後就住宅都冇啦。咁其實黃經迪都有同包租婆咧，即係7樓個包租婆咧就埋怨過嘅，就話同佢老公唔開心。咁亦都有講咧，就話想翻去台灣嘅咁樣。咁好啦，咁到兩公婆嗌完交之後，咁佢6月25號就走咗去啦。26號翻到嚟嘅時候，咁呢個少姐開咗門入去咧，就見到咧，哇，周圍都亂晒龍，成間屋好似俾人抄過晒咁，啲文件一地咁樣。咁跟住咧，阿少姐咧就走入咗間房度，就見到咧戶主咧就係呢個譚輝先生咧，就着住一條短褲，上身就赤裸嘅，就已經係死咗咯喎。咁好明顯係死咗嘅原因係乜嘢咧？成間房都係血，佢都俾人咧就攞個鐵錘攞啲硬物啦，就剝到個頭都爛晒啦，成身都係血噶啦，都冇唔使講啦，死咗啦。咁於是佢就出嚟就話俾呢個黃經迪聽，哎呀阿譚生死咗啊咁樣，咁於是就報警啦。咁好啦，咁嘅講法咧，呢個黃經迪啦，呢個少婦咧，佢就話佢自己不在現場啊，都唔知點解會係咁樣嘅。咁警方當時咧就將呢個案件咧就列為劫殺案嘅。咁根據咧啲報道咧就話咧喺現場嗰度就唔見咗阿譚生隻金錶，咁黃經迪有啲金器咧都唔見咗嘅。咁當時咧就初步咧就列為劫殺案嘅。咁但係你又睇翻咧，咁其實咧成單案嘅時候，所有嘅血啊同埋嗰啲叫做案發咧，都係集中喺呢個譚輝嗰間睡房張床度嘅。咁呢個譚輝個頭咧就俾人用重物啦就打到剝碎晒個頭啦。身上面咧就有4個致命嘅刀傷嘅，咁係插到底嘅嗰個刀咧係插過晒嗰啲胸肺㗎啦，四刀好深入嘅刀傷嘅。咁佢冇離開嗰張床，咁啲血啊所有嘢都係喺個床嘅範圍，好有理由相信咧佢係喺個床度瞓緊覺嘅時候就係俾人入屋咧就殺死嘅。咁如果係劫殺嘅話，使唔使咁重手咧？咁再加埋一樣嘢咧，就係話冇任何爆入去嘅任何嘅痕跡嘅喎，啲窗係冇俾人撬過，門都冇俾人撬過嘅。咁得2種可能性嘅啫。第一個可能性就係話嗰個賊即係個殺人兇手咧係有鎖匙啦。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呢個譚輝佢開門嘅時候或者倒垃圾嘅時候遇到呢個賊人而咧俾人入屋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劫殺嘅開門嘅，咁應該個打鬥嘅第一個點咧就應該係喺個門口嗰個部分，就唔會集中晒喺個床嗰度喺睡房入邊嘅。咁呢一樣嘢咧，其實當時咧都引起咗警方咧就有啲懷疑嘅。咁呢個案件係陳欣健咧就嗰陣時係負責嘅，嗰陣時係幫辦嚟嘅，1975年嘅時候。咁講翻啦，咁呢個黃經迪咧，呢個少婦咧，咁佢係台灣人啦，27歲啦，大學生啦，教書先生嗰陣時係教小學啊、幼稚園咁樣嘅。咁佢係想過好日子，就嫁俾呢一個大佢20年嘅人，就跟佢翻嚟香港。嚟到之後就發現個情況唔係咁好啦。咁最弊係乜嘢咧？佢咧就仲有一個叫做余希明嘅男朋友喎。咁呢個余希明咧，咁又喺佢哋感情唔係多好嘅時候咧，余希明又嚟咗香港做嘢喎。咁俾佢碰翻喎。咁呢個余希明係佢個初戀情人嚟嘅。咁咧就呢個姓余嘅男人咧，咁佢咧就係住喺鰂魚涌嘅，住喺英皇道一個單位入邊嘅。咁好啦，咁呢個黃女士啦嚇，即係呢個少婦啦，咁其實咧就都離家出走咗一段時間嘅。咁我哋頭先講到咧就係話呢個1974年4月嘅時候嚟香港啦，嫁咗嚟之後8月就經濟唔好啦，就搬咗落個鋪度住啦。搬咗落去冇幾耐之後咧，佢就已經話翻去要走啦，要翻去台灣啦。咁佢同個老公講，佢就話咧要翻去台灣探媽媽。一去咧就去咗5個月，音訊全無嘅。咁其實咧都有理由相信，其實佢都唔想同佢一齊嘅，想走噶啦。咁而咧阿譚生係不斷咁打電話去台灣揾老婆。咁亦都寫個信去啊！嗰陣時冇電話可以打信息噶嘛，咁都揾唔到佢。咁其實得到嘅消息咧，都係話咧呢個阿譚太咧就已經係冇翻過去台灣噶啦，唔知去咗邊嘅。
咁好啦，其實咧即係都開估啦，有人咧都已經見過佢噶啦，見過阿譚太咧，即係呢個少婦咧，係同一個男人喺鰂魚涌一啲茶餐廳度出現過嘅。咁兩個就依依泣泣啦，就過從甚密啦。咁呢個咧就係阿譚生嘅一個老友，同佢一齊做嘢嘅老友見到嘅話俾佢聽，喂，我見到阿嫂喎，同個男人喺茶餐廳度依依泣泣喎。佢聽到都仲唔想信嘅，仲同個朋友反面嘅。咁但係咧已經有少少端倪咧，其實呢個女人咧由頭到尾都冇翻過台灣嘅。佢就係同咗嗰個初戀情人咧嚟咗香港做嘢嗰個余希明咧，其實就已經係相宿相棲咗成5個月㗎啦。咁但係余希明亦都冇乜錢嘅，佢亦都嗰陣時大概都係29歲咁上下，同個女仔27歲都係好年輕嘅人，咁冇咩經濟基礎嘅。咁所以過咗5個月之後，咁呢個黃經地都冇辦法啦，又要翻去呢一個老公嘅身邊。咁佢翻咗去之後咧，就俾佢知道咗一件事。就知道原來譚生買咗份人壽保險係200萬港紙嘅。咁好啦，咁根據佢嘅講法，咁啊當然咧就話喺案發之前1日同老公嗌交就走咗出去咁樣。咁啊，但係陳欣健啦就負責破案嘅咧，就發現咗一啲問題啦。咁嗱，坊間嘅報道就話阿陳欣健咧就稱呼佢為阿黃小姐，就叫翻佢個名嘅。咁佢好欣然咁接受黃小姐，就冇話要求我係譚太咁樣。咁亦都有一個講法咧，就去問佢你去咗邊度啊？你當時你譬如你今晚如果你冇地方瞓嘅喎，你到呢個地方封鎖現場喎，兇案現場冇得住嘅咯喎，咁你諗住去邊度住啊？咁根據報道咧就話個女仔咧就話唔使擔心，我有個朋友住喺鰂魚涌嘅，咁就俾咗個地址咧就俾個幫辦，咁佢就話喺嗰度住啦。咁坊間嘅報道咧就係話佢哋有咗呢個地址之後咧，就喺個地址嗰度查嘅，咁就揾到呢個地址入邊咧，原來咧就住咗一個姓余嘅人。咁而同一時間，咁因為死者有本電話簿，咁個電話簿入邊咧就寫咗個朋友個名，應該係叫做阿元嘅。咁啊揾到呢個阿元，咁佢個呢個朋友阿元咧，亦都話咗俾警方聽，話見到咧阿譚太咧，其實同一個男人喺鰂魚涌嗰度咧依依泣泣嘅喎。咁因為咁樣咧，咁後來咧就警方就去到呢個鰂魚涌嗰度，就入去呢個單位度，就拉到呢個叫做余希明嘅人。咁呢個余希明咧，其實咧佢咧就仲有另外一個名叫做徐寶壽嘅喎。余希明呢個名同徐寶壽係咪好大分別咧？點解會有2個名嘅咧？嗱，一陣間開估俾你聽，有啲咩人會咁多名、咁多本護照、咁多個身份咧？咁我陣間話俾你聽咯，有啲古怪嘅喎呢度。咁好啦，咁啊當佢警方去到揾到呢個余希明嘅時候咧，咁就當然好快咧就已經就知道呢個人其實就有份幫手殺人嘅，咁佢亦都認咗嘅。咁點解咧？點解會咁容易認咧？咁因為其實咧喺黃經迪俾警察捉咗佢翻去警察局嘅時候，第一次問話已經前言不對後語啦。到第2日朝頭早再問佢嘅時候咧，咁佢亦都係冇辦法再可以隱瞞啦，因為佢講嗰啲話自己去咗邊度遊蕩啊，又話咗咧自己點解會冇鎖匙啊，呢啲嘢都講唔通，同埋再加埋根本都肯定咧係有人俾鎖匙個兇手入去啦。咁啊先咧就係呢個黃經迪咧就招認咗嘅，向警察招認咗佢殺人。咁但係就冇話到係佢自己殺嘅，佢就話佢男朋友殺嘅。咁呢個男朋友就係住喺鰂魚涌嗰個啦，咁啊拉晒呢啲人啦，拉晒之後咧，呢2個本來係好恩愛嘅情侶咧，就開始咧就互相指責對方啦。女方嘅講法咧就係話，當其時就係個老公同個情夫喺間屋度爭執，咁於是咧佢就離開咗單位，後邊發生殺人嘅嘢，完全同佢冇關係嘅。咁至於情夫嘅講話咧就唔係咁樣啊，情夫就話當時係發生咗爭執，咁而咧死者係拎起把利刀嚟指嚇佢，咁所以咧就由個女人咧就俾咗個鐵錘俾佢，咁啊搏死咗個老公嘅，咁啊已經係你話我話你咁樣噶啦。咁好啦，案件啊當然係曝光啦，咁亦都咧嗰陣時有份叫大公報嘅，即係而家都有啦大公報。咁大公報入邊咧有一則新聞就好得意嘅，原來大公報嘅記者發現咧喺同一個時間咧就有一單間諜案喎，咁就有一個咧姓劉嘅人，咁就同樣咧都住喺呢個鰂魚涌英皇道嘅同一個單位嘅。咁呢個單位咧就應該係呢個鰂魚涌英皇道997號惠利大廈18樓171室嘅。喺呢個單位入邊咧，曾經有一件案咧就係捉咗一個間諜嘅。咁當時控告呢個間諜咧就姓劉嘅，咁就話佢咧係非法入境嘅，就係專門咧就喺香港搜集關於中國嘅情報咧，就運翻去台灣嘅。咁而呢個人咧亦都因為非法入境罪咧，就係被判監咗幾個月嘅。咁所以大公報咧就問啦，究竟呢個單位入邊發生緊啲咩事咧？係咪有間諜咧？呢個間諜係咪就係謀殺人嘅嗰個咧？
咁但係得唔到當時嘅警方回覆嘅。咁點解會得唔到回覆咧？一陣間你就知㗎啦。咁好啦，咁個案件咧後來咧就去到高等法院度審訊啦。咁審訊嘅時候，咁呢個男人咧，最後咧就係被裁定係誤殺嘅，只係判咗7年監嘅啫。咁而黃希迪咧就係被判謀殺罪成嘅。簡單嘅原因咧就係話咧，成單嘢咧都係呢個女人去策劃嘅，俾鎖匙啊，扮自己唔喺度啊，扮自己同老公嗌交，離開咗現場，完全冇關嘅。咁但係嗰個男人咧，佢嘅口供咧就係比較能夠受陪審團接納，咁就話去到嘅時候，個男人激嬲佢，個死者激嬲佢，而佢殺咗人嘅。咁點解會咁輕咧？嗱，我有啲懷疑嘅。咁一陣間亦都聽一聽阿陳欣健先生佢點樣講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嗱，我哋而家所講嘅頭先嘅案件啦，咁好多嘢咧就全部都係喺啲報紙啦，或者係當其時一啲嘅客觀資料嗰度得到嘅。咁有啲嘢係唔正確嘅。咁唯一一樣嘢，我覺得比較有興趣啲嘅咧，就係咧，其實咧，黃經迪都好有錢嘅。點樣講咧？就話咧，佢呢單案件咧，其實揾咗當時一個好出名嘅大律師幫佢打嘅。呢個大律師唔平嘅，佢就係余叔韶。咁余叔韶咧，佢提出上訴嘅理由咧，就係話點解兩個人呢個一男一女做嘅嘢一模一樣嘅，一樣都係殺咗嗰個譚輝噶啦。點解一個咧係告謀殺，一個係告誤殺嘅咧？應該唔係一樣嘅咩？咁呢樣嘢係打唔甩嘅。咁去到上訴庭咧，仍然係維持原判嘅。咁後來黃經迪咧就將案件咧就上訴到樞密院，因為以前97之前咧，我哋冇終審法院噶嘛香港，咁所以個案件咧都係去到呢個樞密院嘅，係好貴好貴嘅。佢揾咗一個御用大律師幫佢打到去樞密院嘅，咁亦都係駁回嘅咁樣。咁黃經迪咧，咁佢後來咧就當然係當時被依例判死刑啦，喺1975年嘅時候。咁後來咧就再得到港督就幫佢就做咗個特赦，因為其實我哋1967年之後咧，香港都冇執行死刑噶啦。咁所以咧，佢個死刑咧就係改為一個監禁，而呢個監禁咧係大概韞咗佢15年咧，咁佢就放咗監噶啦。咁好啦，咁個案件咧，我哋知道嘅資料咧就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案件入邊咧就第一啲細節位冇人知嘅，因為我哋揾唔到資料嘅嚇。大家都好想知呢個 case 揾唔到嘅。咁第二件事咧，亦都係揾唔到更加多關於佢哋上訴嘅資料啦。我甚至去到樞密院嗰度咧，香港開埠1880幾年到97年，中間都冇呢個黃經迪嘅任何信息。案件其實都幾保密嘅。點解咧？會唔會因為有間諜喺入邊咧？咁上次講咗啦，幾大都唔會放走啊陳欣健啊嘛。發現咧，原來 Uncle Philip 講故仔好聽到哇！我唔係危險係咪？你係專捉危險人物嘅。咁嗰陣時大家都知啦，原來咧Uncle Philip 做警察啦。1974年咧就去破案啦，就呢個寶生銀行械劫案啦。香港第一次有電視直播呢個劫案啦。咁於是咧，而家就捉到呢個劫匪啦，佢用件衫咧包住咧就帶走嘅。跟住咧74年咧就係長城公寓嗰個將個女仔全個面割晒啦。跟住到75年有呢單咧就係旺角先施大廈謀殺案啦。係啦，呢個係我喺旺角做旺角偵緝主任嘅時候咧，第二單 case。咁嗱，你知道旺角好複雜㗎啦，係嘛？咁而先施大廈亦都係屬於我哋管轄。咁我哋又係有人話發現到報案，就係你話個工人同埋佢個老婆發現到嗰個男主人咧死咗，咁我哋去現場啦。咁呢次真係好恐怖。因為點解咧？因為雖然佢唔係碎屍案，我哋一行入去佢係咁樣嘅。一入咗去咧，先至係一個客廳。個客廳咧就其實就係做埋辦公室。咁然後呢邊廚房仔就係一個廁所，再一入咧就係一間睡房。我哋去到嗰度一路都冇嘢嘅喎，去到個睡房門一望入去咧，嗰啲血咧係由個地下去到床，去到個牆，去到個天花板。即係嗰係，即係因為個死者掙扎嘅時候咧，嗰啲血係一路係咁係成間房都係血嚟嘅。咁我見到就係嗰個死者一睇，佢係一個好健碩嘅肥肥哋嘅男人，係一個香港人嚟。咁然後就係咁，佢哋就啲警察話俾我聽，就係佢太太就尋日同佢鬧交，就尋晚冇翻屋企。咁工人就亦都尋日放假。咁翻到嚟咧就冇帶鎖匙，開唔到門，就叫佢樓下嗰個看更上嚟幫佢開咗個門，就發覺到咁啦，於是就打電話報警啦。咁我行出去，我見到嗰個太太坐咗喺個廳嗰度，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好唔覺得呢個人係好奇怪嘅，
一啲憂傷都冇喎。嗯坐喺度好似冇嘢咁樣。嗯咁喂，你個老公死咗，你唔係喊苦喊骨，你都起碼都有啲表示啊，或者點同我哋講下咩？係就咁坐低就咁樣，冇眼神冇接觸。咁我覺得其實呢個佢講國語嘅知，我啲國語都唔係咁叻㗎。台灣女仔嚟㗎嘛？台灣女仔嚟嘅，咁佢又嫁咗嚟香港，咁而家佢老公就死咗，咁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佢完全唔悲哀咧？咁當然我係唔會放過佢住啦，我哋就帶咗佢翻去嗰個差館嗰度，咁我就第一件事問佢，我話你發現咗呢件嘢之後，我話你係喺邊個位發現啊？佢話冇，行到門口我就唔敢入去啦。我哋有冇入過睡房啊？佢話冇。我哋真係冇入過去，冇。咁我就叫我個手下咧扮呢一個化驗師，攞咗啲鹽水，攞咗啲棉花嚟掃佢啲頭髮，掃佢手指甲，係假嘅。咁然後咧就我走咗去啦。咁跟住我就叫阿林堅幫我手啦，因為我有一個好好嘅 buddy，佢又係一個好傑出嘅警察。咁我就好死黨啊！佢國語得啊嘛。你知潮州人㗎啦，乜嘢話都識㗎啦。咁林堅同我一齊，兩個都後生仔，佢係後生女。咁佢係俾我睇咧，佢話佢老公對佢唔好，以前佢就於是咧，佢逼佢老公寫咗一張嘢，話以後唔會同佢做愛。吓？係啊，即係話因為我對佢唔好，所以我應承以後唔會去同我老婆做愛。即係佢老公寫張紙應承。係啊，係佢話佢要佢老公寫，因為佢老公對佢唔好，又鬧佢又打佢。嗯。咁我就咁話哦，真係啊，OK。咁跟住我哋就話。咁你話你未入嗰間房啊嘛？咁我哋後來就揾張假嘅英文嘅嘢，佢唔係好識英文，就我房攞翻入嚟。我話喂，你啲頭髮有血喎，係點啊？我話你有血喎，你入嗰間房喎，你冇。我尋晚去，你尋晚去咩？我尋晚喺維多利亞公園坐咗一陣間，然後去咗呢一個聖保祿書院對面嗰間酒店去住，或者佢 check 佢有冇喺嗰度住過，一 check 又真係有開過房。咁跟住我哋睇下點咧，咁佢就一路都死都唔好硬頸。跟住我哋就開始用嗰隻，哇！其實我們都是年輕人，我知道你一定很痛苦的，這個人一定對你很不好。但是你要知道，這個你走不掉的，因為你這鎖房啊，你有進的房間，你一定跟他接觸過的，是吧？怎麼會有權呢？咁於是咧，同佢講國語講咧，講下，佢就有啲遠。佢忽然間咧，我啱上機忽嗰陣，佢話咧，唔係我殺嘅，係我男朋友殺嘅，以代為割肉。以代為割肉啊，又嚟啦！好啦，忽然間有個男朋友出現啦。咁我哋就話啦，係咩？咁你哋點樣殺佢㗎？佢話冇㗎，因為我男朋友知道佢對我唔好。咁佢喺台灣就嚟香港工作，我哋見翻，其實呢個係佢以前嘅愛人嚟嘅，讀大學嘅時候。咁嗰個男朋友咧就教佢咧，就從先咧就洗開個工人，然後咧就自己咧就夜閂咗門咧，半夜就開門俾佢入嚟。哦，即係個女人喺間屋入邊開門俾個男朋友入嚟嘅。俾個情人入嚟。哦。然後咧就係用螺絲批同埋用刀，兩個入房度用個枕頭撳住佢哋，就齊持住佢全身係好多刀，幾十刀，又有錘剝，咩都有，即係有啲圓形嘅錘剝。咁係掙扎得好犀利，因為呢個好健碩嘅佢嗰個死者。咁但係因為掙扎，一啲血咪周圍都係咯。咁跟住咁同埋我哋點解會懷疑佢咧？因為你話如果係打劫，冇叫門入，有個好靚嘅手錶仲喺翻度喎。唔係話隻手錶俾人偷咗咩？冇啊！我話佢俾人偷咗咩？佢俾人偷咗個咩？偷咗戒指喎。個戒指擺喺邊度？擺喺廚房個櫃。佢原本係根本上佢真好難自圓其說。因為個錶就係有個錶喺翻度，我先至覺得就係話你冇可能。但如果係入門爆竊，點會唔攞錶啊？所以啲報紙又唔啱咯。佢哋話喺個男朋友嗰度揾到隻錶，咁所以先至掕到佢。Nothing to do with，冇攞到隻錶。就係冇攞先出事，冇攞先出事。同埋佢我仲要話自己係唔記得幾個戒指擺咗喺廚房，點啲賊點會抄廚房咧？係咪？一定唔會抄廚房。即係你起碼嗰個阿拉伯唔會成立。咁跟住我哋就同佢講話。咁然後佢就俾佢男朋友嚟殺咗佢咁，我哋男朋友而家喺邊度？佢話唔係我殺嘅，唔係我殺嘅。我話不要錢，我話香港咧係冇死刑嘅 ，OK？
你男朋友殺人咧，最多都係終身不監禁。如果你講真話咧，你最多坐2年到就可以走噶啦。咁你一定要講俾我聽。佢話我唔知佢喺邊個有個電話，即刻 check 個電話，原來就住喺呢個鰂魚涌。鰂魚涌啦。去鰂魚涌咧，咁跟住佢仲講多一樣嘢，我男朋友係間諜嚟嘅。我要問你呢樣嘢，佢係台灣間諜，佢係嚟呢度派咗嚟呢度做情報工作。咁佢喺鰂魚涌嗰度住埋一齊咧，有個上校同佢一齊嘅，又係台灣嚟嘅，係咁樣。咁於是，我立即通知政治部啦，因為咧，如果係間諜咧，有槍，可能有炸藥。咁我成個 operation 咧，嗰陣時就我仲記得一齊去政治部有埋一班警察去。我去鰂魚涌下邊咧，就佢嗰個門係閂咗，然後我就揾人喺樓下士多打電話入去，聽到有響，有人拎起個電話，喂，就有人喺度啦。跟住我哋就撳鐘咧就嗰白衣嗰個上校開門，我哋攞支槍指住佢 ，OK， 我就即刻開門，掩埋落開槍。咁嗰個上校就開門，一開門我哋就衝入去就揾嗰個男人，個男人後面講正在揾啲水咧，消滅一啲佢搜集翻嚟啲情報。哦，唔知有啲嗰啲係咩水啦嚇，總之佢係中喺度浸入去，跟住嗰個上校就好嬲，就鬧嗰個男人，佢你翻到台灣你槍斃你，因為你為咗兒女私情，係令到成件事係破咗啊嘛，成個你嗰個間諜嗰條線，我哋係咁樣拉咗佢。係啊，我就記得啦嗱，我就記得咧，因為咧嗰陣時大公報咧呢個先施大廈謀殺案出咗嚟之後咧。大公報咧係報導咗一樣嘢嘅，因為佢嗰個鰂魚涌嗰個地址啦，咁曾經咧就係出現過嘅，就喺報紙嗰度。原因咧就有一個姓劉嘅人，好似叫劉少嘅。咁呢個人咧就喺案發前幾個月咧，就因為間諜罪咧就被判坐監嘅。咁佢唔係因為間諜罪，因為偷渡入嚟香港。佢偷渡入嚟香港就被判偷渡罪嘅。咁但係咧佢就喺嗰個同警察講咧，就話佢係台灣間諜嚟嘅。佢就喺香港咧將嗰啲大陸嘅情報咧就通過香港交去大陸嘅。咁所以咧當時大公報都有問過即係警部啦、警察部啦，就問點解會有個台灣間諜喺呢度而家又係謀殺嘅？之前咧個台灣間諜又話喺度住嘅，咁就係咁樣嘅。呢個係個上校，係個上司嚟嘅。我拉咗啦，後來都拉埋啦。但係佢交咗俾政治部，就唔知佢哋點將佢點樣話拉佢咩非法入境罪啊嘛，錯。冇因為屬於政治部嘅，我哋係根本唔可以過問啦，一定係間諜罪㗎啦。OK。係啊，咁變咗呢個男人就拉咗個男人，佢就好嬲咯，就鬧嗰個女朋友咯，見嘅時候就話你出賣我乜，所以有時呢啲嘢咧真係唔好信。係啊，唔好信感情，要喺面。佢哋後來兩個都大難臨頭各自飛啦。個男嘅咧就話係個女人幫手撳住嗰個老公殺佢嘅，咁又係個女人俾個鐵錘俾佢嘅。但係個女人個版本咧就話咧佢哋喺度嗌交，即係嗰個男朋友同個老公嗌交，咁嗌到好激烈嘅時候咧，個女人話佢離開咗嗰個現場，就冇睇到殺人。車大炮咯，其實佢瞓緊覺嘅時候去揾個枕頭撳住佢，然後插佢同埋打佢。因為如果唔係咁，根本上佢兩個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因為嗰個老公係好肥屍大隻嘅，係，同埋睇佢掙扎嗰個力度同埋嗰啲血嘅分佈，你都知道當時係非常慘烈嘅嗰個整個打鬥嘅過程。係啊，咁結果個女人係我唔記得判咗幾耐。個女人好大件事啊！嗱，佢最撚尾嘅時候咧就告啦，咁啊告個女嘅叫黃經迪啦，係咯，27歲啫，細過個死咗20年嘅。嗰陣時報紙買佢妙齡嬌妻咁樣，咁佢咧就兩個都係被告係謀殺嘅，但係奇怪在咧嗰個男仔咧，即係個間諜咧，就只係判咗7年係誤殺嘅，但係黃經迪咧就被裁定係謀殺罪成嘅。當時係依例判處死刑，後來咧就過咗1年之後咧，就港督幫佢特赦，就變成判15年嘅。咁嗰陣時佢哋一路上訴嘅，上訴到去呢個呢個叫做樞密院啦嗰陣時。咁咧就話咧點解兩個人一樣嘅嘢，點解一個告謀殺，一個就入誤殺咁樣嘅？即係點會係咁樣嘅？咁呢個就最終就係咁樣。因為其實成件事係嗰個女人有咁樣嗰個動機啊嘛。因為佢要。其實後來佢同我講，佢係為咗攞個香港身份證，所以同佢結婚嘅。佢唔係真係愛佢噶嘛。仲有200萬保險啊！佢話買咗200萬人壽保險啊。咁變咗個男人咧，就當然係為咗個以前個前呢個女人係去做，所以佢成個定位就變咗個女人咧。開頭我都以為佢係即係唔殺㗎，咪同佢講話坐2年都得㗎啦。
咁結果到一判嘅時候，法官話終身監禁啊嘛。係啊，佢走出嚟嘅時候，佢走埋鬧我啊嘛。陳邦班，我知道你。跟住，但係佢唔記得咗，佢唔知啊嘛。其實嗰陣時我已經升咗警司啦。我話不好意思，我不是陳邦班，我是陳警司。我殺陳警司啊！你我係咁樣同佢講嗰句説話，最後一句説話。佢放咗監，你自己殺咗人，你仲喺度大我。佢放咗監好耐啦，佢話嚟揾你喎。我都唔會去台灣嘅。哎呀，真係驚啊！真係佢咧嗰陣時成單案咧，其實真係的確係佢策劃嘅。佢將個鎖匙咧就俾，即係佢話佢自己冇帶鎖匙。咁其實如果你而家咁樣講嗱，因為呢啲坊間嘅講法咧，就係佢將嗰個屋嘅鎖匙交咗俾個男朋友，男朋友開門入嚟殺個老公嘅。咁其實原來係佢開門俾佢入嘅。因為睇個 timing，我睇佢瞓咗先俾佢入嚟啊。啊，係啊。咁同埋成個環境係冇任何爆門啊！如果你冇爆門、冇入門、冇盜竊嘅跡象噶嘛。即係就算如果你話要報個局，話人哋嚟撳鐘，我開門俾個賊入咗嚟，咁個打鬥現場應該就喺門口嘛。係啊。係咪就唔應該喺個房嗰度噶嘛？係啊。同埋佢同佢老公個關係係唔好，佢自己都俾我哋睇嗰封信，即係話個擔保書，佢寫佢老公寫嘅話唔同佢做愛啊，以後啊，即係點一個婚姻點會係咁嘅啫？嗯，係嘛？即係證明佢哋之間嗰個根本上好大問題咯。咁同埋係，但係我哋唔會諗到牽連到後來，總之原來有間諜案喺裏邊。係咯，呢個間諜案嗰陣時，即係我都會好想問下，以前咧就冇國安處噶嘛，以前好似係政治部嘛。呢個人咧帶政治部帶隊咧係程國浩，佢退休又係老朋友嚟嘅 Pedro， 佢哋係嗰邊嗰晚係佢帶隊嘅政治部。咁但係政治部做嘅嘢咧，我哋係唔過問，我哋望都唔望嘅。我記得啊，嗰陣時警隊有個叫曾超科嘅。曾超科我都識佢。但係呢個就另外一個故事啦。係啊，但係曾超科都好勁啊，個故仔嗰陣時捉咗佢話佢係間諜嚟㗎嘛。係啊。嗰陣時就話中共間諜嘛。後來就褫奪咗佢個職位，就將佢遞解出境啊。好似嗰陣時遞解出境仲係叫佢行過去㗎喎，喺個羅湖邊境。喺個羅湖橋嗰度。係唔該，你行過車都冇喎。跟住佢係英雄嚟嘅，佢喺大陸。當然啦。佢仲有一次喺中國飯店見到我，佢都年紀好大啦，滿頭白髮，但係佢好高喎，成6尺。陳欣源，曾 Sir， 我有睇你做電視啦，多指教。佢嗰單嘅揭發都好睇㗎，嗰陣時就話點解會揭發嘅咧？就係有一個人喺羅湖嗰度過關，因為嗰陣時政治部就成日揾人及住羅湖過關，有冇人怪怪地㗎嘛？咁啊見到人咧就包紮咗隻腳，好似好傷咁，即係傷晒咁，但係佢行得好快嘅喎，咁就捉咗佢之後。就嚟拆咗佢個膠布睇啊嘛，佢假嘅打石膏嚟嘅，其實係假㗎嘛。咁然後佢打開晒啲膠布之後，有個 microchip， 係有個 microchip。哇！嗰陣時有 microchip 㗎啦，有占士邦啲戲都有咗啦。哇！好耐嗰陣時都係60、70年代係嘛？係好早啦，好早啦。咁後來就因為嗰張 microchip 一路就追到去警方嘅高層，就揾到話阿曾超科係間諜啊嘛。喺嗰個年代咧，喺60年代、70年代咧，香港真係好似嗰部 Casablanca 嗰部戲北非電影咁，其實係。內地嘅間諜啦，台灣嘅間諜啦，喺度車轉嘅。咁你仲有英國嘅 MI5 啦、MI6 啦，仲有呢個美國領事館嗰度又唔知有啲 CIA 啦。其實好多嘢喺度車轉。但我見到佢哋其實我睇過佢喺度浸嗰啲文件咧，都係好多一般嘅嘢嚟嘅，都唔係話因為特別機密嘅嘢。但係文件浸落水嗰度有用咩？唔係攞嗰啲唔係水嗰啲，我諗係可以係燒毀佢嗰啲嘢，係嗰液體嚟嘅。都好勁啊！嗰陣時我記得我做上次報道另外一單案件嘅時候，應該係余叔少案件嘅時候咧，咁我抄翻晒嗰個謀殺案啦，我竟然喺上面揾到咧有破獲咗一個非法電台，入邊有6000萬人民幣起到出嚟現金。咁嗰陣時都真係學你講係北非諜影喎，全個香港都係全部間諜。係啊，好多間諜嘅，好多間諜。咁個七鹹營咧，嗰陣時有個七鹹營嘅，嗰度係咪專門係捉間諜㗎？審問間諜啊！哦，係啦，喺嗰度敲打乜嘢都喺嗰度噶。咁後來政治部解散咗定點啊？政治部係解散，因為回歸之後解散啦。咁所有嘅政治部嘅文件全部運翻晒去英國，所以你會係揾唔到任何嘢嘅。咁政治部做嘢嗰啲人咧？翻去警察部咯。哦，即係各歸原位咯。但係佢哋知道好多嘢嘅喎。有啲做咗警務處長添，許其安嗰啲全部都係政治部㗎，以前。咦？你話你邊個部門都做過，除咗交通部，政治部未做過啦啩？我就唔好恨做政治部，講真話。都唔好啦。我中意做 CID，我中意查案，我中意幫人哋去即係去申冤。呢個繩之於法，將啲壞人。
係啦，咁我就想問下啦，嗱呢個黃經迪啦，即係呢個先師謀殺案啦，咁嗰個女仔係27歲啦，死者佢老公係47歲啦，咁我見到咧有啲報道入邊咧都有講話佢哋其實個死者係做嗰啲鬆糕鞋啦、毛衣啦，啲台灣入口噶嘛。咁我見到嗰個黃經迪咧都幾靚女嘅，佢喺個其中一張相報紙度都係着住一對鬆糕鞋。因為佢哋喺台灣食嘅，我諗佢係大學生，咁你呢個香港人又年紀大又肥黐大隻又其貌不揚咁樣，大家 hit up 咗。咁但係呢個女仔覺得嗰陣時嚟香港攞個香港身咧，淨係一個相當好嘅嘢嚟㗎嘛。佢係咪好靚㗎？我唔係講佢，當一個女人啱殺完人，你唔會覺得佢靚㗎咯？咁啊係，幾靚都唔靚。係咁啊真，咁啊真。係咪啊？嗰陣時台灣女仔寶島姑娘咧喺香港好吃香㗎嘛，即係講係。除非你真係胡因夢啊、林青霞嗰啲就係啫。真係好狠心咯！即係我，即係有時見到呢啲咁樣嘅嘢，我覺得真係感情就係冇得勉強。因為我知道就係話呢個死者咧，佢係使咗好多錢去娶呢個女仔翻嚟㗎嘛，係咁。一定好錫佢㗎啦，係好錫佢，同埋搞到一身債。咁本來佢哋就住喺呢個先師大廈嘅7樓嘅，係。後來咧就因為越嚟越窮啦，冇晒錢啦，就搬翻去3樓208。佢3樓就做埋寫字樓啦。寫字樓貨倉係嘛？仲有。係啦，冇佢又唔係好多，我就見唔到啦，但係絕對係寫字樓咯。咁就搬咗嗰度，咁個女仔越嚟越不滿，咁後來就離家出走咗5個月嘅，個男人話翻咗台灣探阿媽，其實就冇翻。係啦，有呢件事。咁佢就同個男仔一齊就咗5個月嘅，咁嗰5個月其實佢會唔會就住咗喺個間諜竇嗰度咧？應該都唔會，因為一定會俾人知嘅，嗰陣時都係太安樓啊嘛。太安樓，因為咧就有人咧就見過嗰個女仔咧，就同埋嗰個殺手咧，即係佢男朋友個間諜咧，就喺鰂魚涌啲茶餐廳度咧就依依泣泣。咁就嗱，我哋冇當時我哋冇呢一個情報。呢啲就後來嗰啲出嚟啦。後來咯，係啊。咁但係個女仔就係讀過書嘅，知道好似做小學教師定係幼稚園教師咁樣。大學畢業咯，佢都係。咁但係嗰陣時即係其實嗱，老實講，你嗰陣時就呃佢啦，即係話俾佢聽，喂，呢啲頭髮有血啊，呢啲手指甲有血啊，咁咪信啦。咁但係點解唔真係的佢去驗啫？驗唔驗到出嚟㗎嗰陣時？心急啊！係咪妨礙司法公正啊？咁又唔可以咁樣講，你用你啲唔同嘅方法叫佢打。因為有啲嘢要打鐵趁熱，因為佢係台灣人，你驚佢走咗。咁都係。咁我其實我唔係要佢嗰個認罪嗰個口供，其實我係要知道成件事就係點樣先。咁而根本上係拉到個男人係最重要噶嘛。咁個男人後來你有冇親身見過佢啊？我拉佢梗係有啦，但係冇之後再冇見啦。因為我哋要呢單嘢，我哋係要。嗰陣時，我哋喺呢啲 high court 係唔到我哋，即係我哋要 assist 嗰個 Crown Counsel 噶嘛。咁我要出喺度聽啊，喺度睇有啲咩嘢啊，提醒啊，答問題啊。咁我都要俾口供啦。咁其實基本上咧，因為個男人係間諜，所以1、2、3就政治部攞走咗啦，你就冇得見啦。係啦。咁但係嗰個感覺係靚唔靚仔啊，型唔型啊？個間諜 OK 㗎，OK 㗎。其實都 OK 嘅，即係台灣片嗰啲咯。台灣片啲間諜嚟嘅。個台灣片啲後生啲後生仔咁樣。20幾歲嘅啫嘛，冚唪唥都其實係嘛？OK，係就係即係我呢個真係其實好特別咯，真係超級多謝你咯，因為個個都想知嗰個間諜嗰單嘢。係咯，係冇乜人提間諜嘅，因為係敏感啊嘛，嗰年代。咁啊，我哋又唔講噶嘛。咁個男仔第一時間見到你嘅時候，係咪都推卸晒啲責任㗎？定係佢認係佢㗎？佢冇我哋當佢嗰女人同埋我哋去㗎嘛。哦。佢見到佢已經知道係爆晒㗎啦。哦，係我哋帶埋個女人去嘛，我哋要認人噶嘛。但係個男仔就好嬲個女人，話佢督佢出嚟，係啊，鬧佢噶。然後咧個上教又好嬲你搞單咁嘅嘢。係啊，話槍斃佢啊真。哇！因為咧點解咧？到最撈尾嗰個兇手啦，即係個間諜咧，佢係判咗7年噶嘛，佢都繼續上訴，佢話判得太重啊嘛。咁應該坐完監之後都係要翻台灣噶啦。一定要佢大家出境㗎。係咯，咁跟住去到就咩事就冇人知啦。真係唔知啦。哇！咁其實都有好多下文啊，即係好多後面。你又可以去查下啦。你又可以去查下啦。咁啊，黃經迪咁應該而家都仲在生啦。嗰陣時咁後生，75年啦，而家大概70零歲咁。就係我喺嗰度時間升警司㗎。係咪因為呢單案升警司啊？唔係啊，因為一單保生，一單長城公寓都夠咯。咁啊，真係啊！哇，真係其實警隊冇。所以呢單案審完嗰日就係我已經係警司啦嘛，我先至可以即係可以實翻佢啊嘛。陳邦板，我記住你啊！我死都記住你，話我呃佢啊嘛，又坐1、2年就得。咁嗰陣時係唔知噶嘛。老實講，如果係個男人去殺人嘅，
咁嗰個女仔佢只不過係喺現場咁啊，唔係冇參與得程度大，咁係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嗰個男人嗰個抗辯都好差嘅。係。佢點樣講咧？佢就話咧係個死者激嬲佢，咁因為佢激嬲佢，所以咧佢先至襲擊佢，最後就重手致死嘅。但係根據現場嚟講咧，其實個男人都冇乜機會還擊㗎啦，應該係一瞓着覺就俾人插咗幾刀先。係咪咁啊？係，因為都冇，如果唔係喺客廳就會有打鬥，你唔會瞓喺張床度，大家大家攤喺張床度傾偈噶嘛。即係其實由頭到尾個死者係冇離開張床㗎喎。冇離開嗰張床。即係佢所有嘅反抗。佢係等到半夜瞓着咗先至俾佢入嚟噶嘛。即係佢係瞓咗喺張床度俾人襲擊，喺張床度反抗，死埋喺張床度。係啦。咁喺側邊嗰啲地方冇任何打鬥嘅。冇啊。咁所以呢個男人講啲嘢一定係唔得，我就唔係好明點解佢唔係謀殺咯。係。我諗佢唔係謀殺就係因為呢個女人主使佢入嚟。叫佢做，變咗有個 benefit of doubt 喺度。我諗緊做間諜有冇着數啲判輕啲啫？佢會唔會提供咗啲咩有用嘅資訊？你明唔明我講乜啊？我諗都台灣情報都冇乜作用喺嗰個年頭，嗰個年頭全部即係警察部得到所有嘅有用嘅資料，都係內地俾我哋關係，然後台灣嗰啲拉台灣嗰啲，大陸嗰啲係拉唔到噶嘛。哦，勁啲噶嘛。係啊，即係不過你知我多疑噶嘛，實諗點解佢會判得咁輕咧？係嘛？即係因為你裁定咗咁都係因為佢係陪審團咧，你又變咗嗰個成個 decision 係會有啲唔同嘅，因為佢考慮好多人性嘅嘢。陪審團都有啲嘢發生嘅喎，嗰陣時佢選咗陪審團，選咗之後咧就對唔住要解散，原因就係話原來陪審員入邊咧有人認得個幫辦嘅，唔係認得你係話有，唔係你啲 friend 人都認得我喎，因為我唱歌。你就陪審團入邊話，因為有認得有辦案嘅警員有兩個係識嘅。咁於是咧就兩個陪審團又換咗人嘅，又要再重審。咁真係其實都好得意咯呢單，即係有好多咁多又係有咁多樣嘢係嚇，即係同報紙所登嘅唔同。但係最感激嘅咧就係知道咗呢個間諜。其實我好想知，我今日最想知嘅嘢知道咗啦。咁啊多謝晒你啊，Philip。好客氣。喂，我其實好想知呢個寶生銀行嘅劫案喎，點解唔講得咧？因為主要係我講咗好多次，同埋個外邊嘅報導都幾齊全啊。Okay. 變咗我唔可以有好多好動聽嘅嘢可以講到出嚟。咁有啲嘢咧，我又比較上係比較敏感，我又唔想講。不如我講啲俾你聽啊。好啊。咁咧就呢個劫匪咧，呢個銀行即係呢個劫匪咧，後期咧佢就放監啦。咁出咗嚟之後咧，就又同另外一單嘅嗰啲即係叫做地下錢莊啊呢啲嘢咧，就掛上嘅關係。咁結果咧就當然係又牽涉啲官司啲嘢啦。咁於是咧，我咧就喺我危險人物咧嗰時幫東周刊寫噶嘛，咁啊寫咗呢單嘢出嚟，又寫埋佢啲近況啦。咁於是佢好嬲喎，佢走去律師會度投訴我喎，話我好寫佢喎。話我寫嗰啲即係佢嗰啲秘密嘢喎咁樣，咁當然咁啊律師會啲人嚟問我啦，咁我答翻佢，喂，呢啲全部都係報紙上邊判詞上邊公開資料嚟噶嘛，我冇做錯到啲乜嘢喎，我唔係話去挖佢啲隱私嚟寫啊嘛，係咪係公開資料係事實啊嘛？咁後來當然就冇嘢啦。咁但係你睇到咧，其實真係好似我話齋咧，有啲人係好執着㗎，即係對於佢喺個案情入邊嘅嗰啲內容啊各樣嘅嘢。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臨別收我講一樣嘢俾你聽。其實呢嗰個賊人佢嗰支手槍，我哋做過呢個鑑證之後，呢支槍係同1、2年前喺九龍城一間銀行殺死嘅警長同呢把槍嚟。我係覺得應該 charge 埋佢，告埋佢嗰單，但係因為時間過太啦，咁佢哋話呢一單嘢已經夠晒㗎啦，咁就唔係即係律政司就同我哋講話佢算啦 Philip 呢個冇告嘅。但係我覺得喺 in terms of 我嗰個良心同埋同埋為咗嗰個孫子個警長佢嘅冤情佢屋企人，我都覺得應該 charge 佢。但係我哋太細啦，冇資格話事啦。即係話嗰啲槍同2年之前係咩劫案嚟啊？嗰單係一個銀行劫，好似係恒生。咁嗰個警長就係中工隊，佢就接到 call 就話有打劫，佢就一拉開個門，就個賊就一槍就打死佢。打個頭嗰度，又係銀行，又係銀行。等我去查下先。係啊，你跟住佢揾你啊！我唔驚啊，我識啊陳警司，我驚咩啊？我諗佢其實我覺得呢啲係我一啲我嘅遺憾嘅事嚟嘅，但係我就可以講俾你聽，係啦。哇！咁呢個真係呢個唔等於係話佢做，咁但係嗰支槍係嗰支槍啊嘛。嗰支槍就係嗰支槍，其實咧刑事檢控係冇限期噶嘛。
只要有人可以將呢件事入邊嘅嘢查晒出嚟。同埋我哋俾佢認個人嘅，有兩個女學生認到佢嘅，我哋做過認人手續嘅，揾翻銀行嗰單嘢嗰啲證人，但係律政司話唔需要告。喂，其實呢個打劫銀行呢單挾持人質佢都唔係判係 murder 嚟㗎，其實 murder 嚟㗎。係啊，之前嗰單係啊，但係你點咁你 murder 嗰單係終身監禁㗎嘛？你而家呢個挾持人質你唔會終身監禁㗎嘛？輕好多㗎嘛！我做律政司我就告前面嗰單，後邊呢單我仲反而輕強啲會做。係咯，但係呢單就證據確鑿冇得走啦。你如果睇翻呢個人啊，其實都即係悍地嘅呢個悍匪。我諗佢以前係做過紅衛兵啊嗰類。因為佢係佢可能當過兵，佢話自己係越南嚟嘅，咁我哋話越南邊度啊？佢話越南係長堤，越南冇長堤，好似但有堤岸嘅啫喎，長堤喺美國嘅喎 Long Beach， 咁佢講嘢有口音，福建口音，有口音嘅，所以我哋懷疑佢以前係當過兵，所以佢先至咁勁。因為我記得個銀行寶生銀行挾持嘅時候咧，有人打電話去訪問佢噶嘛 TVB， 佢就話會殺晒啲人質啊，又會點啊，又話即係咁，仲有人仲去訪問㗎，我記得。係啊。有啲口音我聽到係福建口音嚟㗎。係啦，係咪成咩呢啊呢咁樣呢咁樣成日咁樣㗎嘛？因為我哋愛銀紙唔愛命。係但係我哋咧警方如果開槍嘅咧，即係咧就後果咧就唔係我負責。佢又揾我啊！冇唔揾我啊！即係好憎我添，話我好講佢啊嘛咁即係如果嗱，你唔好嚟揾我啦，你揾阿陳警司啊，有咩揾阿陳警司啊？佢講得仲多啊嚇！咦，好啊，多謝晒你，多謝晒，多謝晒你，多謝，繼續做啊！我好中意聽你嘅節目。係啊，喂，如果有啲咩仲記起有啲乜嘢咧？如果你有一日你突然之間好想講，希望冇啦。我知道你平靜啲啦，到呢個年紀。寶生銀行有啲內幕你唔肯講嘅，因為牽涉一啲人嘅。係啦，唔係係咯，咁所以我哋等到嗰啲人即係咁我哋先再講咯。我明白嘅，咁啊好啦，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咁啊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嘅。拜拜。拜拜。